感謝主啊嚇！有兩位好嘅弟兄咁啊介紹，我個名咧就叫鄧英傑，因為客家人啊，所以喺大埔你話即係唔識講客家你蝕底啲啦嚇。我咧就英文名就叫 Mark。其實除咗我自己大學課程之外咧，幼稚園、小學、中學都係咧讀教會個學校，聖經道理係識啲嘅。到我做嘢嘅時候咧，仲叻喎，信咗主喎，決咗志都唔止，洗埋禮添。1989年我就洗咗禮，不過過咗幾年咧，我又得着自由釋放。點解咧？我又將神咧擺埋一邊，我又同神講：神啊，我掂㗎，我得㗎，我做俾你睇，你睇住啦，你唔使搞㗎啦，我做俾你睇。卒之咧就順着自己嘅情慾去行事。18歲炒金，半年之後開咗自己嘅炒金公司，金價大上大落，好犀利。又炒樓。1989年就炒樓，炒到1997年就收手。不過收手之後仲有7個方面捱唔住，都係冧埋。仲有炒車，炒車就唔係投資汽車喎，係將架車炒爛為止。一架咧就打側咗，一架咧就係反轉咗，一架咧就跳欄撞山，撞到頭崩額裂。都唔識射，仲唔識感恩，仲係偏行己道。我以前係好早翻屋企嘅，差唔多天光啦。咁去邊咧？咁男人揾到錢咁你去邊啦？咁去夜總會啦。夜總會真係，但係又唔係夜晚先開喎，佢晏晝都開嘅。晏晝開嘅時候就坐到夜晚，坐到天光咁樣，其實就係麻醉自己。賺到錢都唔開心，真係唔開心。嗰種唔開心咧係講唔出嘅。借酒消愁，飲醉酒，乜嘢醜惡事情都做，完全係喪失理智。翻到屋企同太太嘅關係點都好咧，你咁早翻屋企係咪先？你去邊度嘅？係嘛？冇得講，所以都唔使講㗎。好似老鳳咁攞正牌嘅，跟住咧03年咧到自己人生咧去到個低谷，呢個真係一個大考驗。事業再三再四嘅失敗，我做過好多生意，正想翻身之際咧，我媽媽咧又離世，前後唔夠1個月，跟住仲同老婆離婚，哇！3件事一齊嚟到，當場就〜頂唔順，冧咗，冧到點咧？冧到直情係思想抑鬱，要食藥睇醫生嗰啲，日日就諗住點樣死。其實點解都搞成咁咧？就係因為自己離棄咗神，自己憑着自己嘅意志，以為自己好叻，實際咧真係死路一條。我以前傷害太太咧就點咧？不過啲女士又要放過啲男士，因為我講嘢咧都叫 OK 嘅咁，但係我講一句咧，我太太可以講3句，我佢講多3句，1比6。咁有一日咧就唔係啊，1比7，輸到7個1皮，咁啊惱羞成怒啦，係咪？要封佢個口啊嘛，呢一個行為叫滅口，攞起個杯就掟咗落地下，唔想再講咁。點知咧個玻璃咧就飛咗落去，割傷咗佢個眼簾。其實唔止，仲有粒咧玻璃碎咧入咗個眼球入邊。我完全都冇理佢，係嘛？嬲緊啦，咁佢自己去醫院嗰度亂咗針，眼球都要亂針喎。翻咗嚟，但係仲有一樣嘢，我執定行李啊，執定佢個包袱，連人帶行李趕走咗佢，即係咁樣去傷害佢，你諗下幾恐怖！所以咧，抵我有咩啊？前年嘅時候，03年尾咧，即係人生低谷。但係好彩咧，就識到咩咧？
識到雙人團契呢班弟兄，咁喺嗰度咧就慢慢真係走翻出嚟，喺個谷底嗰度出翻嚟，哇！事業又失敗，即係失業啦，係嘛？太太又走埋，媽媽又離世，跟住咧有朋友咧就帶我翻雙人團契，咁去到雙人團契嗰度咧，哇！原來一間琴行嚟㗎，有好多琴喺度，不過冇人識彈，就齋唱嘅啫。齋唱咧都唔緊要，仲走音。咁啊走音係特色嚟嘅，咁我又接受。但係最好嘅一樣嘢就係話咧，我可以喺入邊咧去傾訴我嗰個不快嘅經歷，可以傾訴到我咁多嘅苦難。點解啊？原來咧嗰啲男人咧喺嗰度聚會唔係認叻嘅，唔係話鬥自己有啲乜嘢嘅，係認衰喎。係啊，我點樣衰啊？我又冇返教會，我返教會又渣渣地咁樣。係啊，咁啊全部認晒。我又咧即係又係四大嗜好，琴棋書畫。咩琴棋書畫？原來係嫖賭飲吹咁，即係全部都講自己唔得嗰啲嘢。咁我見到，咦，真係啱晒喎！我好多唔得嘅喎，咁我咪盡情係咁講咯。咁啊講咗幾個月，嚇到佢哋面都青埋。咁但係佢又接受我，咁喺嗰度我真係咧過到嚟。咁而家又點咧？而家神啊真係好有祝福。我唔單止係雙人團契嘅弟兄，我仲係咧家庭更新協會咧負責資源中心嘅。咁啊點咧？嗰度咧專負責婚姻。神啊好好啊，知道我婚姻唔得啊嘛。佢挽救我婚姻，我太太同我好翻晒啦。舊年啦5月咧，本來離婚啊。結婚證書攞翻啊，好似新婚咁樣樣啊！咁我而家梗係唔打佢啦，梗係唔掟杯啦。俾佢打，不過即係佢又就翻我，佢唔講7句咯，佢講1句2句咁。實講㗎，唔講唔得㗎嘛。女士係要講嘢㗎嘛。咁男士醒目啲真係唔好同佢鬥嘴，輸緊。而家咧，我係幫助好多家庭去建立翻佢哋，鞏固翻佢哋嘅婚姻。咁有啲弟兄啊，譬如有 Faith 嗰啲咁介紹過一啲入嚟要箍煲嘅真係，但係都箍得到。而家都繼續要跟進啦當然個弟兄。但係有好多咧，我哋睇到咧係有改善。以前唔識做大男人，而家識啦，愛妻會係嘛，愛老婆。所以咧神咧係真實嘅，我從來咧未見過咁真。因為我講俾大家聽咧，我以前係追名逐利。追求權力，但係我可以話咧，呢啲嘢全部都會過，我都得到過。錢係咪永遠可以喺你身邊？權係咪永遠係你？名利呢啲根本都，你唔使兩腳一伸都可以隨時冇。如果兩腳一伸咧，更加之然乜都冇，最多呢個後代嘅啫，係咪先？佢生唔生性又唔知。咁你要嚟做咩咧？而家我唔係啦，而家我係要追求永恆嘅生命，我要追求我天父所帶嚟俾我嘅喜悅。我而家有平安，有喜樂，哇，幾開心啊！所以我一定要站出嚟同你哋分享。以前魔鬼撒旦咧攻擊我，拆毀我婚姻，我而家話俾大家聽，我要宣告同魔鬼撒旦展開激烈嘅戰爭。各位弟兄，支持我，為我禱告，多謝各位。